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博德興，歡迎收聽我影片。而家係傍晚嘅6點30分，我哋響 Ketumbar Hill 嘅山腳準備爬夜山。好，我哋今日嘅隊友嚟咗啦，開工開工！今日我哋有西榮同我哋一齊爬夜山。好難得遇到阿西榮㗎，去咗好遠嚟㗎。蘇班啊，響樹崩嚟啊！蘇班。從 starting point 行咗大概16分鐘，依家開始天黑啦。咁今日我哋咧就行最傳統嘅路線啦，就係風景路線啦，風景台路線嗬。哇！到咗 view point 啦，啱啱管得上日落嘅景色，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哇！日落啦，日落啦！ Walk at your own pace. You don't have to match the crowd. Slow. 好啦，休息咗一下之後，我哋而家繼續。天已經黑晒啦，開始要用到頭燈。有啲隊友咧就好奇怪，點解我哋去行夜山呢？其實冇咩特別嘅，最主要咧就係俾我哋習慣夜晚黑響森林入邊行嘅啫，嗰種感覺嘅啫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出去爬山啦，譬如講神山啊、倫贊呢之類呢啲咁樣啊，我哋都需要半夜登頂嘅嗬。同埋有時候咧，就算嗰座山嗬，你周不時去慣去熟嘅咧，你日頭同埋夜晚黑嗰種感覺都係唔一樣㗎。呢個就係最主要點解我哋要 training 行夜山嘅原因啦。唉，未落山啊？未咁早，未咁早啊？點先？好啦好啦，依家我哋就要落山啦。今日天氣唔係幾好，所以行一個 round 我哋又落山啦。平時一般上咧，如果我哋夜山嘅話咧，我哋通常都係行2個圈嘅。但係今日天不作美，冇辦法。係。而且我哋阿西榮都好遠過嚟啊，唔好太遲返。我哋落山嘅時候咧，前邊呢度 view point 咧就係一個睇夜景嘅地方，好靚嘅，影俾大家睇下。哎呀！
哇！喺個正12點嘅方向咧，就係雲頂嘅方向嚟㗎啦。萬家燈火。好，我哋繼續落山。唔錯唔錯，又出到汗。OK， 我哋落到山啦。啊，好。今日就影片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個影片再見，拜 Okay，拜。 see you。拜拜。